各位早晨，翻到澳門早晨嘅專訪環節。現代人啦，生活忙碌，壓力亦都越嚟越多啊！拖延好似成為咗好多人嘅通病。仲係啦，將事情啦往後拖，唔到最後一刻啦都唔動手喎。明明內心好焦慮，行動啦就遲遲延緩啊！為咗更加深入了解大家嘅拖延日常、心態以及係解決方法啦，今日好開心邀請到澳門心理學會李星恒理事長嚟到同大家分享有關話題啊！早晨啊，李生。早晨你好。我哋啦點解啦做咗時間管理啦，都仲係會拖延嘅咧？咁拖延係咪真係因為懶咧？係嗱咁如果唔知觀眾記唔記得啦？其實我之前上嚟講嘅時候，我講過一個叫做同時間管理相關嘅話題。咁其實嗰陣時就同大家去澄清咗，其實時間管理唔係講緊你排到自己啲嘢好滿，反而我哋講緊時間管理好重要一樣嘢係點樣管理你成個人嘅能量咯。咁因為我哋一個人好似電池咁，其實你好似手機一樣啦，咁你嘅能量會用晒㗎嘛，係嘛？咁所以拖延其實其中一個我覺得好重要，我哋要去釐清嘅一樣嘢就係話，其實有啲時候唔係話好似就話係咪單純因為你好懶係啊，你就會想要拖延係嘛？即係好簡單講件事就係話，如果今日你做緊一啲你好中意嘅嘢。係嘛？你覺得好玩嘅嘢，其實你好少會拖延㗎，啱唔啱先？咁因為嗰件事佢唔會影響到你，覺得就話佢好似好消耗我成個人嘅energy 嚇。咁其實上個禮拜如果大家有留意節目嘅話，我哋嘅另一位嘅嘉賓咧嚟講過關於完美主義。咁我覺得其實呢個就係其中一個我覺得會好影響或者點解會令到我哋好容易會拖延嘅原因係啊，因為我哋好多時候當我哋好想將啲嘢做得好好嘅時候。其實佢背後就會令到我自己呢個人就感覺得到壓力更加大，係嘛？咁所以只要壓力好大嘅時候，就話感覺上面哇，好似我就需要耗費好多嘅能量，都未係要去處理眼前嘅任務，齋係要去令到自己壓力冇咁大，可能就已經用咗好大量嘅能量嚟撳。咁所以變相你其實就已經冇乜 energy 再去面對眼前嘅嘢。咁呢個時候梗係想話，不如算啦，我都係放鬆一下啦，或者我飲杯茶啊，或者我去睇緊電視啊，停一停啦咁樣。咁所以唔係我哋首先要明白一樣，唔係因為好似單純就話我好懶啊，所以我好中意拖延，或者你見到喂小朋友點解你成日盤屁喺度啊？其實我覺得我哋點樣去明白多佢多少少咯。的而且確係啊，即係我哋成日咧，好似喺公司都見到啦，有啲同事唔到 deadline 佢都唔會交一啲工作出嚟咁樣啦。咁大家啦成日都覺得拖延就係懶喎。咁其實你啱啱提到啦，拖延並唔係懶啦。咁其實佢嘅分別又係點樣咧？係啦，嗱，所以好簡單一樣嘢就話其實第一樣嘢就其實人本來咧，我哋嘅 setting 咧就唔係一個。點講啊？即係好似機械人咁，你叫佢做乜嘢做乜嘢。因為我哋好似動物咁啦，係嘛？我哋其實就係動物嚟㗎嘛，係嘛？咁你好少，如果你有時候睇啲叫做啲咩Discovery 嘅頻道啦，你好少見到啲動物好勤力㗎，係咪？成日都喺度瞓覺啊！你去動物園你都睇到咁啦。咁點解？因為我哋作為生物嘅一種嘅時候，其實我哋本來就係好中意嗰種咁樣叫做即時享樂嘅模式。我哋好少會係或落入一種就話我隨時隨地都喺度做緊規劃啊，或者叫做點樣咁，所以你一方面可以話叫做呢樣嘢叫做懶，但係另一方面其實正面啲嚟睇，其實嗰個都叫做節省緊你適當嘅能量啊嘛，係嘛？即係如果今日你唔節省呢個能量，咁如果你假設你真係突然間遇到危險嘅時候，你可能隨時隨地就要即刻走㗎嘛。係嘛？咁所以我哋本來可能天生就帶住咗一種咁樣嘅基因，就係其實我哋唔係隨時隨地都我已經 plan 好緊。我哋嗰啲嘢可能比較似係後天去教育或者訓練出嚟，即係包括5年規劃啊、10年規劃咁嗰樣嘢。其實我就話，其實佢就好耗費 energy 嘅能量，你先至可以做到咗我規劃好。咁然後規劃好之後，我規劃完係啦，我有冇可能會去實踐咧？係啦，咁呢個就會開始就咁講，同拖延會有關係啦。因為我見到我規劃出嚟嘅嘢，如果我發覺好似，我個完美主義開始作祟咯，我就話覺得喂，好似未夠好，我覺得可以再好啲。咁可能我又會想話，不如再等一等，我又再諗一諗，咁其實呢個咁樣嘅循環就會變成咗好似影響咗我繼續去拖延。即係啦，有時我哋係每個人啦都會做任務嘅時候，可能有啲計劃，但係有啲人咧又話可能去到時間點到嘅時候，我能量出嚟啦，我就可以做得到啦。咁我哋成日細個嘅時候做比較到有志者事竟成。咁當面對拖延嘅時候，其實係咪應該
逼自己一把，咁咧將能量爆發出嚟就可以將件事做好咧？係，其實我就係想講就話，其實我哋就唔係應該要做呢件事，因為頭先我都係強調，你呢個人可能全部都係能量嚟，意志力都係一種消耗嘅能量，係嘛？從你起身開始係嘛？啊要逼自己起身係嘛？哎呀要食早餐嚇，又要準備翻學翻工係嘛？跟住又要應對各種嘅人事物，其實呢啲嘅嘢全部都喺度消耗緊我自己嘅能量。咁如果假設哇，我今日好似部手機咁得翻10% 咁，跟突然之間你要面對一樣嘢，佢可能消耗哇，需要你用50% 嘅能量先做到嗰樣嘅事嘅時候，咁你呢個時間嘅大腦，梗係突然之間就會哎呀唔得，我頂唔順啦，我寧願走去碌下手機睇下影片，令到自己嗰個多巴胺釋放出嚟多少少，跟住個人放鬆啲嚇，咁所以。咁樣嘅模式其實係好容易會話，咁跟住然後就會有一個批評同你講，喂，係啊，你要有志者事竟成，你冇恒心點得咁？咁我覺得呢個咁樣嘅惡性循環係其實係冇對我哋嚟講冇乜幫助，所以我覺得要擺脱拖延或者要去幫助我哋自己唔好拖延嘅第一件好重要嘅事就係話，放棄所謂依靠你嘅意志力呢件事。係啊，即係唔好同佢唔好話好似第一時間就係咪我意志力唔夠？係啊，其實身邊嘅人我哋都覺得我哋其實要唔好話好似你一定要用意志力，有志者成形。即係首先我覺得好重要一樣嘢就係話放低呢件事先。係啊，我哋點樣要用一個更加符合你嘅大腦嘅機制嘅方式嚟到去應對呢個拖延嘅問題。的而且確係啊！嗱，好多朋友仔都講啦，即係翻工嘅時候我消耗晒能量，放工嘅時候翻到屋企想輕鬆下，即係儲下電咁樣啦。嗱，咁既然唔能夠靠意志力去硬撐，咁有冇啲方法係唔耗電嘅咧？可以呃過我哋嘅大腦順利去工作嘅咧？係，絕對係有嘅嚇。咁因為你知道有時候大腦就係一個好有趣嘅器官啊，係嘛？我哋可以去呃佢啦，又或者我哋可以即係冇咁唔需要同佢對抗嚇。咁其中一個我覺得好簡單嘅方法啦，即係同各位觀眾去分享就係我哋只需要用2個道具嘅啫，一樣嘢叫做一支筆，一樣嘢就叫一張紙，係啊，咁然後做咩？寫低佢，係啊，即係對我哋嚟講，其實當你去寫低嗰樣嘢嘅時候，係啦，你做緊其中一個好重要嘅一樣叫做將我大腦裏邊嘅焦慮啦，叫做將佢外部化。係啦，即係唔好，因為人嘅大腦就係有限㗎嘛，咁所以我點樣唔好完全就係話啲嘢全部塞晒喺個腦度，而係我有一支筆，有一張紙，我可以將我而家所謂煩惱緊好多嘅嘢，我可以寫低佢先。係啊，咁當你一做咗呢個過程嘅時候，其實你個大腦都覺得我已經做緊啲嘢啦嘛，係咪？即係有啲時候我哋就係咁喺度諗嘅時候，你其實反而好似落入咗嗰個牛角尖。係嘛？咁但係你可以透過寫低，咦？可能我而家仲未要做啲乜嘢？我覺得點，我好似有啲焦慮或者成。咁當呢個過程去發生緊嘅時候，呢個第一步啦，我覺得就已經稍為降低咗，係啊，我頭先嗰個焦慮係嘛？咁第二步就係我仲要寫啲乜嘢？我寫低咗咁，然後咧咁係嘛？寫完之後，其實我哋要做嗰個行動咧，係點樣去簡單到一個不可思議嘅地步？頭先我咁講啦，如果你唔用意志力去撐嘅話，而好多時候你可能就會覺得，哇！我係咪覺得我做嘅嘢好似好難係嘛？咁點樣去拆細佢咧？係嘛？拆到一個程度係如果今日假設你要做個 project， 你可能咁死啦！呢個 project 我唔知點樣規劃，咁我點樣去寫低嗰個行動係簡單到一個程度，就係你今日要做嗰樣嘢就係打開部電腦，呢個第一步。第二步，打開個 Word 檔；第三步，寫低個標題，完。係啊，即係將呢個咁樣嘅動作係感覺上面，或者咁講，頭先嗰個咁動作，你會覺得會唔會耗費好大嘅意志力咧？相對嚟講，可能就會簡單啲，係嘛？咁所以點樣將呢個咁樣嘅動作變成咗一個我寫低佢，係嘛？咁然後我寫低咗，我真係做咗嘅時候，好重要嗰個動作係俾自己一個 feedback 就係。做咗係嘛？我哋有啲時候好中意畫線畫咗佢，得完成。喂，突然之間好似覺得，咦？喂，原來我又真係做到喎。雖然呢個動作好似好簡單，或者叫做好細，咁但係你都係一種好似成就感俾翻自己，就話，咦？原來我做到喎，係嘛？跟住其實你變相即係人係咁，當你開始做緊一樣嘢就嘅時候，好似即係你好似踩緊單車咁咧，你喐緊㗎啦嘛。就冇咁容易突然之間想停低，我都開咗部電腦咯，
我都已經打開咗個 work 檔咯，亦都寫咗個標題咯。其實我就覺得，我其實都開始run 緊㗎咯。咁所以變相嗰件事就會比較容易去實踐到咯。咁最後啦，都同我哋分享翻啦，即係其實如果有拖延症嘅朋友，你又有啲咩方法或者有啲咩建議俾佢哋咧？係嗱，咁所以就好似頭先咁講啦，係嘛？如果你發覺可能自己真係拖延，第一樣嘢唔好咁快就即刻落入咗一個好似自我批評嘅咁樣嘅迴圈先嚇，因為我哋好多時候可能就會覺得係啊，點解我又係咁啊，係嘛？即係好多時候就我係咪一定好難？所以今日我就想俾即係可能有拖延嘅朋友知道咧，其實可能呢件事未必係咁。係嘛？即係而係我哋本來可能就係一個會想要節省我哋嘅能量，係嘛？咁第二樣嘢就係話，我哋點樣唔好咁容易俾呢個所謂完美主義去棘死自己啦嚇！即係好多時候其實我哋每做好多嘢，其實可能都係不斷可能喺嘗試嘅過程當中去進步嚇，唔係話好似一定要做到 perfect 我先至可以落手。然後第三樣嘢頭先咁講，喂，如果可以嘅話就揾張紙揾支筆。係啊，寫低你最近可能真係覺得哇死啦！呢件事真係好想拖，好難搞係嘛？我將我啲呢啲咁樣嘅寫低佢，然後拆細佢，係啦，拆到一個你覺得唔需要耗費意志力嘅程度，你都可以做到嘅時候，係嘛？跟住最後我就話寫完，跟住畫線搞掂，係啊。咁我覺得呢個咁樣嘅步驟啦，或者過程，其實就可能會稍為令到我自己覺得原來即係拖都 OK， 但係原來我都可以唔一定要拖，然後我可以慢慢可以俾我自己做到呢件事。即係我哋啦，面對唔同嘅情況嘅時候，都有唔同嘅方法去應對啦。咁透過今次嘅分享啦，我哋都了解到拖延啦，唔單止係單純嘅懶啊，背後仲有好多複雜嘅心態，亦都見到拖延啦，為生活帶嚟咗各種嘅影響。今日都好多謝啦，李生上嚟同你分享，多謝晒。好啦，專訪環節就嚟到呢度啦，我哋先休息陣，轉頭翻嚟繼續澳門早晨嘅專題。